大家好，我係塔卡奇，歡迎嚟到 TKK 開心 share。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我嘅 Switch 2究竟有啲咩配件啦。點解突然間講咧？咁因為咧最近入手咗一啲新嘅配件啦，所以咧就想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小回顧。咁作為一啲小介紹。如果大家需要嘅就可以參考一下，同埋咧有啲坑咧就可以避一避啦。咁我部 Switch 2咧就首發嗰日咧就已經入咗手啦。咁當然喺第一時間買咗嘅就最先兩樣配件，一個咧就係 Mon 貼。咁個人建議咧就買嗰種叫做 AR 嘅膜。因為 AR 膜咧就相對咧會減少啲反光，咁如果你拎出去室外玩啊，或者咁啱喺天花板有盞燈直照落嚟咧，就少啲反光嘅。咁呢個我覺得係必須要嘅。同埋大家注意啦，咁已經好一段日子啦，出咗 Switch 2已經有好多人講咗係佢面頭本身有一層膜咧，就千祈唔好撕咗，你要再貼自己嘅玻璃貼嗰啲就咁再貼上去就可以啦。咁第二樣咧，我喺買呢部機嘅時候咧，一齊買就買咗張256嘅 memory card 啦。咁一路用到而家啦。跟住第三樣入手嘅配件咧，所謂就係呢個機身貼。咁其實就冇乜特別嘅，貪得意貼咗靚啲啦，同埋冇咁容易刮花部機啦。咁呢張貼紙一 set 過買，咁佢就 cut 好晒啲位㗎啦。Joy-Con 有，機身有，連個駁電視嘅座咧，其實都有嘅。咁全套都係一個主題啦，咁紫色啦。咁啱我手機供應商嗰邊咧，上電話台咧嗰啲積分係差唔多夠期，咁唔用就嘥咗。於是咧我就好平價咁補咗幾十蚊就買咗呢個TomTalk 嘅Switch 2 case 啦。咁呢個 case 咧，其實就我自己覺得咧係好好用嘅。喺我呢一個 moment 嚟講，即係乜都未有，淨係得部機嘅時候，因為本身好硬淨啦，呢個好硬淨啦，又有手帶可以撐住啦，拎出街。本身個間隔咧就唔多嘅，淨係得一塊呢塊墊，咁上邊可以擺啲 game 卡啦，跟住你下邊就可以擺部機。咁而你見到咧呢兩邊咧係做咗凹位嘅，咁嗰陣時咧就啱啱好可以將兩個 Joy-Con 嗰個手帶咧都放埋入去，咁就擺晒入去，咁就一嚿個搞掂。咁我覺得喺呢個咧都維持咗好一段長時間啦。咁我就咁用嘅，直至到佢出咗薩爾達無雙封印戰記，咁我好中意玩，咁成日拎住嚟打啦，無雙嘛嚇，咁咧就發覺一樣嘢就，大家都好多人都詬病過㗎啦。Switch 2嗰個 Joy-Con 呢個一啲都唔好用，咁同 Switch 1一樣啦。咁Switch 1就出咗好多唔同嘅手柄替換嘅 Joy-Con， 咁Switch 1暫時都未有可以替換嘅 Joy-Con 嘅直接 support， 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咧買一個嗰啲吸落去嘅手柄底。於是咧咁我就睇過好幾隻啦，咁終於咧我就睇啱咗 Skull and Co 嘅一個組合啦。咁咧佢就3件套嚟嘅。我買嗰個係3件套，咁佢其實接近咁嘅系列咧係有3款嘅。咁我呢個3件套點解咁講咧？第一就有個底蓋，咁就可以愛嚟拍喺呢個機嘅中間啦。咁拍咗落去啦。第二咧就左手柄啦，右手柄啦，咁就可以亦都好輕便咁咧就可以扣埋上去嘅。而呢一個殼咧，本身就咁樣啦。跟機咧就有3個唔同形狀嘅手柄俾大家去換嘅。
咁一個咁樣啦，一啲去到咁薄㗎啦，就可以咧呢度有條滑軌咧可以褪上去嘅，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好好用嘅握把啦。咁但係就嚟咗一個問題啦，當我套咗呢個握把上去，我就再擺唔翻入去我個頭先嗰個 Tom Talk 嗰個殼入邊啦，因為咁我整咗個柄，哇正啊，好揸好多真係。咁我繼續打我嘅封印戰記就得心應手好多，但係咧個問題就嚟啦，就擺唔翻入呢個殼嘅，於是就要揾啦。咁究竟我揾一個大袋入住去定點咧？但係原來咧Sculpture & Co 咧，佢本身好好嘅。咁呢一 part 底咧，佢有3款，但係都可以配合到咧。佢一個面蓋啊，我呢度貼咗嘢，一陣先介紹。咁啊，一個透明，本來就咁呢個透明膠嘅蓋，咁就啱啱好可以你咧吸落去，就啱啱好嘅，又保護到嗰啲按鍵啊，嗰啲搖桿位啊，啱啱好就 fit 晒吸晒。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呢一個組合咧係非常好。如果大家需要一個有手柄好呢個握感嘅咧，我建議大家都係好似我咁入一套啦。佢有3個唔同嘅個底呢一 part，咁啊睇大家需要。第一個咧就我而家呢隻啦，可以分離嘅，可以好輕易咁拆到個 Joy-Con 啦，同埋咧個底呢個位咧有留空咧，係可以拉翻個支架出嚟用嘅。呢個第一款。第二款咧，同呢個差唔多一樣，可以咁拆個 Joy-Con， 但係呢度咧係一塊全密封嘅膠。咁呢一個 Joy-Con 呢一個Switch 機本身嘅支架就褪唔到出嚟啦。咁有好處嘅，唔好處頭先講咗攞唔到支架，但係咧呢度咧就係一體化，咁就硬淨啲，唔同我而家咧始終呢個位要開咗個位出嚟做褪支架咧，所以呢度咧就會比較幼啦，就軟少少啦，係啦，咁就弱少少嘅。第3款咧就係一體款，咁咧直情喺呢度咧係冇呢下邊呢節，就一條硬嘅膠就連住埋兩邊 Joy-Con 嘅手柄位，咁咧你吸咗上去之後咧，個 Joy-Con 就拆唔到落嚟㗎。咁如果你係完全唔需要拆 Joy-Con 玩嘅，好似部Switch Lite 咁樣全揸嘅，咁其實就冇乜分別嘅。咁而且佢淨係上邊咁樣一條個裝左右連埋咧，下邊亦都冇擋住，咁所以咧個支架亦都係用得翻嘅。咁啊3款嘅底就再配一個面蓋。咁我買嘅時候咧，佢就有唔同嘅色嘅手柄嘅嗰陣時，但係得2款，一款咧就黑色手柄，一款咧就係呢兩隻色，仲要係一邊係呢隻橙紅色，一邊就係粉藍色。咁啊，我揀咗全黑色啦，所以咧佢跟咗3個唔同 size 嘅呢個柄咧，都係呢個色嘅。咁但係貪靚嘅，佢喺之後咧又出咗一個唔同色嘅系列啦，就係呢個。咁啊，雖然就話有3個 size，但係咧最薄呢個 size 咧就佢仍然係俾黑色我嘅呢個最薄 size，佢咧就俾咗2個唔同 size 嘅特別版我啦，就係呢一個同埋呢個，大家見到啦，變咗透明膠，但係入邊咧就入滿晒呢啲好似俄羅斯方塊入邊嘅海綿咁啊，好 sharp 好得意嘅啲顏色。咁所以咧總共咧咁一套我就買咗。咁啊，佢仍然都出3個 size 嘅柄啦，最薄嗰個就照出黑色俾我啦，但係本身厚身啲嗰2個就出咗呢個，咁我揀咗呢隻色，咁就可以用到啦。咁我套上去，咁啊色彩就豐富啲啦，自己。咁所以咧個保護方面咧，我就買咗呢個啦。跟住
我亦都咧買咗同樣都係佢呢個牌子嘅兩 set 嘢嘅，一 set 就係搖桿帽，咁我已經安咗上去啦。咁啊就呢隻 set 啦，咁佢有唔同嘅厚薄，咁啊你自己睇需要啦。佢一套咧就有3對唔同厚薄嘅，咁我而家呢個咧就搞咗個薄嘅，咁就已經好撳好多啦。咁我另外亦都再買咗一 set 按鍵，咁啊其實好簡單嘅啫，4粒呢啲圓形嘅圈圈，可以佢附贈雙面膠紙就貼落去呢度咧 ABXY 呢度吸上去，咁啊另外呢邊咧，其實我睇中咧就係呢一個好似十字掣咁嘅嘢，但係咧大家見到我點解冇開到咧？其實我唔係冇開到，而係我發覺將佢貼咗上去咧，佢個按鍵係非常之唔好撳，唔靈敏。咁唔知係我設定上試過好多組合㗎啦，佢有啲咩電片喺入邊，我有用過，亦都就試過唔用，咁但係個效果都係唔好，所以最後咧，我呢一 set 嘢我自己個人就你考慮啦。我發覺我係唔識用嘅，有少少浪費咗啦。好啦，講完呢兩個咧，就講大家會見到啦，呢度啲貼滿晒呢啲一笪笪嘅嘢啦。咁因為我而家就用呢一個組合拎出街啦。咁呢個組合拎出街比起我用 TomTalk 咧，就有兩樣嘢唔同咗。第一，冇得帶 game 卡，係啦，呢度本來呢個可以攝 game 卡。第二，佢嗰兩個手帶咧 Joy-Con 嗰兩個，本來我就咁可以擺埋喺呢兩個粒位度，而家帶唔到出去。咁我上網 search 咧，咁啱嗰啲軍用品店，大家都可能有睇過啲人玩 War Game 嗰件咁嘅所謂避彈衣背心入邊，就好多魔術貼，跟住可以黐啲唔同嘅裝備。呢度黐一個套插對講機，呢度黐一啲橡筋帶，我嚟插彈夾咁樣樣。咁咧我就去到一間呢啲咁嘅鋪頭，佢就都係呢個店主咧就有玩 Switch 2，所以佢設計咗一 set 同樣道理嘅嘢啦，就係我而家頭先黐滿晒嘅。咁我一 set 咧就有好幾塊唔同嘅呢啲魔術貼嘅布啊。我唔識點樣形容啦。咁大家玩過魔術貼都知啦，一對嘅，一邊係勾嘅，一邊係毛啦。咁我稱呢邊叫毛啦。咁佢裁好咗 size，大家發覺係呢個嘅，啱啱好俾你貼喺個機背。咁我當然唔會直接貼喺個機背，咁啊貼喺個殼上邊啦。咁呢邊係毛嘅。咁咧呢度一塊啦，第二塊咧，其實你見到我呢度黐咗呢一塊咧，其實唔係俾我黐喺機面嘅本身。呢一塊咧係俾我嚟黐喺個底座帶出街個 TV 座咧。如果你要帶出去，佢想固定嘅時候咧，咁但係我唔會帶嗰個座出去啦，所以咧我就將佢黐咗喺前邊。咁佢除咗呢個之外，有啲咩嘢配件啊？咁頭先講啦，啲橡筋帶嘅勾啦，咁我呢個我嚟夾住條充電線啦，一條扁嘅充電線啦。另外佢有呢個我嚟擺 game 卡㗎啦。咁佢有幾款嘅，佢有1格、2格同埋4格。咁我買咗個4格，咁我就可以好簡單咁將佢一黐咗喺後邊，咁啊帶埋啲 game 入去啦。咁第三個咧就係佢本身咧就出咗一 set，好似呢個咁樣樣，兩個位我係攝住個手柄嘅，即係個手帶嘅。但係咧我發覺佢原裝跟嗰 set 咧係唔好用嘅。點解咧？佢做到好緊。啱啱好咧，攝咗呢兩個手帶呢個硬膠貼入去之後咧，嗰兩條手繩大家都知道啦。呢個 Joy-Con 2呢兩個咧條手繩係拆唔到嘅，而且條手繩係有必要就係穿住安全啊嘛。但係一條手繩就會條揈啊。於是咧佢又咁緊，就呢啲位又攝唔到，再攝唔到條繩入去。於是我就放棄，我就去睇下其他嗰啲。頭先我講嗰啲同類型軍用品店咧，就買過呢兩格，呢啲咧本來我嚟插原子筆嘅，咁原理一樣啦，咁我插咗落去，仲有啲虛位就可以攝埋條繩咁啊，你一綁到靚靚仔仔，唔會條揈，咁我就可以將佢黐埋喺個機後邊，好似我而家咁樣一黐好晒，
就可以後邊已經又帶咗 game 啦，又帶咗啲 game 啦，又帶咗嗰兩個 Joy-Con 嘅手帶啦，又帶咗條充電線，咁但係亦都唔頂住手嘅，係啦。Switch 2其中一個問題就係佢個電續航唔夠，咁大家好多人都會揾個尿袋啦。咁頭先我講呢個出呢一 set 配件嘅店主咧，亦都有推薦佢心目中好用嘅尿袋嘅，佢就推薦咗 Lycra 嘅 NB1000。咁呢個 NB1000咧，大家如果上網揾咧，就留心啦，係第二代定第三代，同埋有冇3C 認證啦 ，CCC 認證啦。因為反正如果你要買嘅話咧，就記得買 CCC 認證。CCC 認證就係而家大陸你去高鐵啊、飛機咧要有呢個嘜頭咧，先至可以用到。如果唔係，佢唔俾你帶上飛機嘅。咁你買咧就記得買啲新版，因為佢出呢個尿袋嗰陣時大陸政府未需要 CCC 認證，所以佢出咗一批冇嘅。咁之後政府出台要嘅時候，所以佢係重新出過一批，咁係有嘅。咁大家買揀嘅時候就記得揀啦。咁大家會見到啦，咁薄，但係呢度咧，我點解話佢推薦咧？所以佢亦都出咗咧一塊呢個，你見到呢度穿咗窿呢度咧，就係嗰啲魔術貼嚟嘅，我黐咗上去就可以方便咧，就黐埋個機身嗰度。咁你玩嘅時候將佢黐住咗機身，佢又可以拎埋喺手玩啦。咁點解佢會推薦呢個咧？因為呢個咧碳纖啦，又薄啦，同埋好輕。咁大家決定買2代定3代啦，可以諗下。2代咧就大家睇前面就知㗎啦。我呢個係3代，3代咧就大家見到係2個 C 口啦。第一，第二咧佢個 output 咧係22伏。第三，佢呢度啲角位咧4隻角咧就有少少軟膠保護嘅。如果你買嗰個2代嘅話係 Gen 2嘅話咧，外觀上大細重量係同佢一模一樣。咁有啲乜嘢唔同咧？第一，4隻角咧就冇咗嗰啲橡膠軟膠嘅保護，就咁碳纖去到尾。第二，前邊呢度我3代係2 C 啦，佢就一個A 一個 C， 跟住佢嘅 output 咧亦都唔係22啦，係20伏嘅啫。咁啊分別唔大，咁但係價錢咧大概差100蚊，咁啊大家自己諗下啦。咁我買埋翻嚟，咁就諗住掂啦。咁玩嘅時候將佢一黐就中計啦。原來咧佢呢一 set 跟埋呢一塊咧都係毛嚟嘅，所以咧原來咧我即刻去落 order 補翻塊。原來呢個買一塊呢個雙面都係勾嘅先得啦。咁啊可以將佢一黐咗去啦。咁其實咧佢呢一 set 入邊咧仲有一塊未用到嘅，我就係咧俾我貼喺嗰個 Joy-Con 個手柄嗰度嘅。大家買機都知道啦，個 Joy-Con 咧可以拆出嚟，跟住中間有嚿硬膠啦，咁啊將2個 Joy-Con 攝落去就變成一個手柄，就係中間嗰個硬膠，就一條長條嘅，一條長條就俾大家貼上去我嚟用。咁而家我好明顯就唔係啦，貼咗上呢嚿嘢度，一陣間先介紹。咁咧，如果你咁由於我唔會帶嗰個硬膠柄出去啦，所以咧，因為帶出去我仲要拆咗呢個手柄，所以我更加唔會啦。所以咧，我就冇用到嗰條膠柄，直至到我買咗呢個配件，將佢貼咗喺呢度，方便用啦。之後仲買咗嘅配件就有魔派赤兔2 Pro 啊嘅掣，咁啊要分開買嘅。手柄插電咗，咁插電咗冇嘢好講嘅，插落去佢後邊有呢啲金屬觸點，插落去就充電，會有呢嚿嘢會發光，有 RGB， 同埋有個好處就一插落去佢開始充電咧，呢嚿嘢就會熄機自動斷電，就係咁啦。咁呢個就冇乜特別嘅。
咁呢個手柄有乜好處？咁點解會揀佢？咁第一，佢就同Switch 本身個 Pro 2代手柄全功能對應嘅。咁 Pro 2手柄有兩個賣點啦，我可以話。第一個咧就係佢個搖桿咧係特別設計過嘅，就係你推嘅時候咧，中間嗰支棍個最中間嗰個軸咧係唔會跨到嗰個側邊嗰個框嘅。咁呢個佢嗰啲懸浮啊、空懸設計所謂，咁呢一個亦都有做到嘅。咁好處就唔會咁樣撞到個框，咁唔會減少耗損啦。第二個Pro 2可以話本來係獨家嘅功能，就係可以一鍵喚醒，就即係你呢部機唔使特登走埋去撳個開關掣，喺呢度撳都可以撳着部機嚟玩嘅。咁除此之外，咁佢仲有啲咩好處？點解我唔買 Pro 2咧？第一，平啲啦。第二，佢可以 set 連發。你譬如有啲 game 你要狂撳掣，咁佢可以 set 連發。咁包括本身呢啲掣咧，佢同 Pro 2一樣，下邊都有呢兩個自定義鍵啦。咁第三就係佢個搖桿啦。咁大家都知道啦，Pro 2咧都仍然都係用緊碳刷嘅搖桿啦。咁呢度咧唔係霍爾搖桿啦，已經有啲人話咁係咪用霍爾搖桿？佢唔係，佢係比霍爾搖桿再好一個嘅叫 TNR 嘅設計。咁大家可以上網 check 下啦。咁再好啲，反應會比霍爾搖桿快啲嘅。咁所以我就買咗呢個。好啦，講完個 controller 之後咧，就到我頭先出現嘅呢一嚿嘢啦。咁呢一嚿嘢可能大家都唔知係乜，但係我俾呢一嚿嘢你咧，大家可能就會有啲諗到係乜嘢啦。就係呢一個就某程度上就係代替咗佢原裝嗰個底座啦。呢個 Type C 口就吉落去部 Switch 個 pad 一定要 pad 嘅，因為個底座係插 pad 噶嘛。第二，咁個底座會供電俾佢，所以呢個位咧亦都有翻個喺我呢一款咧上邊呢度亦都會有個供電口嘅。呢度可以駁其他嘢啦，有個 A 口。但係咁呢個同其他嗰啲點解我會揀咗呢一款咧？喺陸陸續續出咗 Switch 23個月左右就已經出咗呢啲咁嘅叫做替代嘅便攜底座啦。因為佢個硬件上邊有啲設計上嘅唔同啦，所以一代以前已經出過嘅呢類型嘅嘢就全部唔用得。咁重新出過啦，咁我買咗呢個。點解咧？大家睇下呢度，係啦，兩個 C 口嘅。咁大家一般買嘅話咧，可以揀翻自己需要啦。咁最常見嘅就會係一個 HDMI 口嘅啫。咁就直情同你嗰個原裝底咗個插口係一樣。咁你咪插翻你需要嘅嘢啦。咁但係我買呢個翻嚟咧，其實我唔係想用嚟就咁駁電腦電視嘅，係諗住駁嗰啲頭戴式嗰啲顯示屏。咁我個頭戴式顯示屏咧就唔係用 HDMI 線嘅，係用 Type C 口，所以咧我就要揀個出 output 位咧唔係HDMI 啦，係 Type C 嘅。咁揀呢款就你睇下見到啦，橫掂都係買呢個有兩個 Type C output，即係簡單啲嚟講，可以駁兩個 output，即係你有兩個頭顯兩個咁大都得啦。咁就一嚿個。咁佢嘅駁法就同個底座一樣啦。頭先講咗插住部機，插電源呢兩邊就插你嘅 output，就係咁。咁呢一嚿係乜嘢咧？呢一嚿叫做 Joy Dock。咁其實咧就係等於呢一個加尿袋2合1。咁頭先講啦，你插呢一個，除咗後邊插 Type C 出你個 display 個頭，譬如我個頭顯咁，我仲要插電俾佢噶嘛。呢個咧就等於內置咗一個3500 mAh 嘅電。
咁佢就可以一插落去，跟住佢後邊咧，大家見到啦，有3個窿。中間呢一個咧，就愛嚟駁翻落個 switch 嗰度嘅，駁落 switch 2、switch 1代都得。咁一駁落去咧，佢就呢個 Type C 就會出電。第一，咁佢要供電俾佢啦，好似個尿袋咁啦。咁佢就唔使另外再去駁電啦。咁大家見到啦，呢一個位有個眼鏡嘅，咁就愛嚟駁頭顯啦。跟住呢個咧就可以電。咁當然你充電嘅時候，呢嚿嘢都可以繼續一路充住，邊充邊玩。或者你平時玩到佢冇電充電，就用呢個啦。咁頭先我講啦，我唔用嗰塊就貼咗喺度，咁就亦都係方便，我可以一黐落去就搞掂啦。咁但係咧，如果大家買呢一個 Joy Dot 咧，就要小心一啲啦。買咗翻嚟，如果你係 Switch 1代咧，絕對好開心嘅。第一插一買翻嚟就用得啦。第二咧，佢仲有一個黑色嘅膠架。個黑色膠架咧就俾你第一扣咗喺部，拆咗個Joy-Con 之後一順咁就順咗喺中間。跟住大家見到呢度本身咧，見唔見到啊？雖然遮住咗少少，有條白色嘅軌喺兩邊，就係咧你用嘅時候咧可以順住條軌一削扣住咗，咁就扣死咗佢個機背度，咁啊揸住，咁啊駁個頭顯，咁就可以即刻玩啦。但係而家你喺2代，大家知道啦，2代大步咗好多啦，所以嗰個膠架就用唔着噶啦。第二，佢跟機仲送咗一條短嘅 USB-C to C 線，嗰條線大家亦都，如果你係 Switch 2用，我話俾你知，亦都可以唔要噶。第三，呢部嘢好大可能你買翻嚟係用唔到嘅。點解呢？因為佢本身係1代嘅設定啦，所以係用唔到啦。頭先講過1代以前出嘅，但係咧你買咗翻嚟發覺用唔到，就記得聯絡翻賣俾你嗰個商家，叫佢俾翻條 link 你。咁咧你就去翻佢個網站嗰度 update 佢 firmware， 因為佢可能係啲存庫貨就係仲行緊舊嘅 firmware， 所以只係 support 1代。但係 update 咗做最新版本 firmware 咧就可以 Switch 2用到啦，咁你就自然用得着啦。咁但係頭先我講點解條短線用唔到咧？就係我 update 咗個 firmware 之後，咁啊用啦，插條佢送嗰條短線非常好啊，咁大概咁長到啦，條 C to C 咁啱好插好，跟住咧就會發覺個畫面係咁跳啊、閃啊、卡，咁好明顯咧就係佢送嗰一條 C to C 線咧。嗰個傳送速度咧唔夠啊，因為大家都知道Switch 2代嗰個底座模式嗰個影像係靚咗好多嘅，尤其是對比1代，所以需要嗰個傳輸速度係要快好多。咁於是咧，咁我用咗一條我而家呢一條咧係可以傳送到40G 嘅速度嘅 C to C 線咧，就好順暢啦。咁所以咧就有呢一嚿啦。咁我係買咗呢一個 Dot 翻嚟咧，我先發現一樣嘢嘅。原來咧用咗底座模式之後咧，即係插咗落個頭顯度，我係冇辦法咁樣玩嘅。我突然間發覺佢係唔 support 要咁，我要掹咗個 Joy-Con 出嚟咧先至玩到嘅，我都唔知點解。咁但係如果我就出街就掹咗個 Joy-Con 出嚟咧，我啊覺得咁樣控制，跟住帶住嗰個啲頭戴式顯示屏咁樣打咧，我隻手又覺得好似好古怪。我帶一個手柄出去，我又覺得壓榨。於是咧，我亦都買咗一個咁樣嘅設備。大家見到好細嚿嘅啫。咁有好多款式嘅。咁我買呢款咧就可以校角度，亦都可以咧同 Joy-Con 插電嘅，有個 Type C 口，咁就好簡單嘅啫。一個硬，即係同原裝嗰個接近，只不過佢得2條咧，就唔影響我本身呢個手柄，咁我就可以咁樣等於一個獨立嘅手柄啦。咁上面個 Type C 口就可以驚，如果驚玩到冇電，就可以喺呢度充電，就唔使插翻上個機身度啦。咁啊，所以我可以帶埋呢一嚿嘢出去咧，就可以帶住個頭顯咁啊喺出邊度有大屏幕玩啦。咁最後想講嘅一個配件咧，就係前2日先到手嘅
Virtual Boy。咁大家都知道啦，如果你喺Switch 嗰度做佢個會員，仲要係做貴嗰級咧，佢就會有一紮模擬器俾你 download 嘅。咁喺2月17號咧，就啱啱開放咗咧，就係 Virtual Boy 啲以前啲 game 啦。咁呢嚿嘢咧就係14號嗰日咧，就已經喺順豐send 咗俾我噶。咁大家可以揀嘅，其實而家就算上去佢嗰個官網，我都有得買嘅。你可以揀買500幾蚊啦，500蚊就買呢一個版本，就好似真係以前嗰個 Virtual Boy 一個。如果唔係咧，就可以買一個好似以前 Google 出過嗰個紙盒 3D 咁，咁個原理都係一樣嘅啫。咁只不過佢個做法就係紙盒咪平啲咯，呢個佢真係要開個帽俾你，咪貴啲咯。咁而家就拎出嚟俾大家睇下啦。總共咧就3件嘢嘅啫，主體、腳架、一個底座。咁咧，大家會見到呢度咧，見唔見到呢度有個咁樣彎咗落嚟呢嚿嘢啊？呢度穿窿。呢度咧，其實呢一嚿咧，同呢嚿係一樣嘅。你會見到呢度有4口螺絲。扭咗啲4粒螺絲嘴，換呢個落去。咁呢兩個本身有咩分別咧？個分別就係呢度中間呢個凹槽嘅深度唔同。如果你係 Switch 1代嘅話，部機身係細啲嘅，就跟呢個就要換咗呢個獨立嘅配件，就扭咗個4粒螺絲，就換呢個坐上去。咁佢原裝已經安好咗嘅咧，就係呢一個深啲嘅呢個位，就係愛嚟俾 Switch 2插落去嘅。咁跟住仲有呢個腳架啦。咁呢個腳架冇特別嘅，咁一拉開，跟住上邊呢度咧拉開啦。呢個位咧就可以扭鬆佢，就可以扭鬆扭緊啦。之後就可以褪前褪後啦。跟住咧，呢個就一個夾，咁就愛嚟啱啱好夾住個底啊！呢度突出嚟呢個位啊，咁我夾好咗，都幾大座嘅。跟住咧，你唔好睇呢個好似好靚仔，其實咧，完全冇任何高科技可以，其實就硬殼嚟嘅啫，硬揭開，冇任何電腦零件機件，就係咁樣，就將你部機Switch試落去啦。咁跟住呢度就兩個唔同嘅獨立嘅鏡片位啦。咁跟住咧，就算你冇買呢一個 Virtual Boy，你一樣可以 download 佢個 Virtual Boy 模擬器啦，會員。咁你之後咧，你就會發覺你開入邊嘅 game 全部都係大家都會好估到嗰啲舊式嘅所謂 3D， 就係畫面分咗做兩格，每格有少少唔同。咁所以經過呢個兩塊鏡，就視覺差距疊翻埋一齊，就變成立體，佢就係行呢個原理嘅啫。咁所以咧，大家唔怕頭暈，就算冇呢個或者冇個紙盒咧，都可以開到嗰啲Virtual Boy 入邊嘅遊戲嚟玩嘅。咁啊，大家留意半格畫面啦。咁呢個就係啦。咁啊，要玩嘅時候，咁啊，Joy-Con頭先拆咗出嚟咧，跟住就係咁樣控埋去玩啦。咁啊〜佢上邊唯一有一個可以調校嘅嘢咧，就係呢個 focus。
褪左褪右去校個 focus 啦。咁除此之外咧，佢呢部機咧已經係冇任何可以喐動啊 setting 嘅嘢嘅，純粹一個好硬淨嘅膠殼。簡單啲嚟講，就係好似當年 Google 嗰個 3D cardboard 咁樣變成咗硬膠板。咁當然啦，你唔想用呢個咁貴嘅價錢咧，就可以買翻任天堂嘅 Virtual Boy cardboard 版嘅，咁啊平幾百蚊嘅。咁都係為咗玩佢嗰啲復古嘅 Virtual Boy 遊戲。咁呢個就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關於我呢個 Switch 2用到而家已經8個月之後，究竟配咗啲乜嘢好用嘅配件啦。咁啊，今日嘅分享嚟到呢一度，希望大家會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拜拜。